我哋之前咧有個系列咧講點樣愛自己啦，我哋成日都講一句說話就係嘅愛一直都在，而同時有好多人睇唔到愛一直都在，亦都睇唔到點樣其實可以更愛自己。咁第一我想問嘅，愛自己係咪需要去學嘅咧？係咪種能力嘅咧？係咪可以自己培養嘅咧？點樣去訓練自己睇到愛一直都在嘅眼睛咧？不如或者係咯，我諗你呢兩個問題其實係同一個問題嚟嘅最終。咁愛自己係咪可以學嘅咧？其實調翻轉，愛自己本身唔係應該要學嘅嘢嚟嘅，應該係一個好自然而然嘅狀態嚟嘅。正正就因為我哋由細到大學咗好多令我哋唔愛自己嘅信念啊。咁所以我唔夠好，我做乜都唔好，我係一個失敗。我係一個點樣嘅人？我哋即係由細到大學咗好多信念嘅時候咧，令我哋冇辦法再去愛呢一個，譬如我唔夠好嘅自己。當我都信念覺得自己唔夠好，我點可以完全去愛呢一個自己咧？咁所以你問愛自己係咪可以學咧？即係 yes and no 嘅。At the end 其實去到最終極嚟講咧，嗰個係一個自然而然嘅狀態。同時咧，對我哋而家一路因為已經過去學咗啦，由細到大學咗嗰啲唔愛自己嘅方式嘅時候咧，呢一刻愛自己就變成一樣係要學嘅嘢啦。咁要學嘅嘢其實係咩咧？其實學咩咧？係 learn to unlearn。所以學習去放下過去嘅學習，就係學習咗嘅信念。人哋想我哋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啦，社會啦，我哋嘅父母啦，我哋嘅老師啦，朋友啦，認為要住邊度先係好嘅人，或者要點樣先係一個善良嘅人。我哋係個社會啦，朋友啦，媒體啦，都俾咗一個標準我哋，彷彿每個人都要去符合嗰個標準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離開咗自己嘅原因，亦都係唔能夠愛呢一個唔完美嘅自己。其實每個人都獨一無二嘅。正正因為我哋有好多覺得自己唔夠好嘅信念，所以我哋先要去證明自己係夠好。所以當呢個恐懼覺得自己唔夠好嘅恐懼出現咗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做咗好多嘢，唔覺意地傷害咗其他人。因為我哋首先傷害咗自己，所以愛自己係當我哋移除咗呢啲信念之後啦，看清咗，原來我有覺得自己唔夠好，同埋覺得自己冇價值，所以我要不斷去證明自己有價值，所以我好想去 control 控制其他人。咁我哋開始注意到自己有呢一個傾向嘅時候咧，原來我過去選擇咗咁樣去做喎，然後我就又係啱啱所講就係可以 stop 停落嚟，然後係讓自己看見，讓呢一個睇到我係冇價值，我係唔夠好呢樣嘢咧，其實唔係真嘅，質疑佢這是真的嗎？然後當質疑佢轉向啦，反轉就係我是有價值的，然後你去睇到就係我哋其實做緊乜嘢嘢，我哋嘅存在已經係一個我哋嘅價值所在啊。咁所以啱啱你就提到愛一直都在，當我哋能夠去用愛自己嘅眼光去睇到愛一直都在嘅時候，其實生命中我呼吸緊喎，哇有咁多美食喺我眼前喎，然後我有凳承載住我喎，然後我腳係踩喺個大地上面，大地承托住我，然後其他嘢哇有花係多咗出嚟嘅呢樣嘢，即係我意思係 extra 上天俾我哋嘅恩典，我哋可以聞到呢個香氣，然後我哋而家呢刻可以喺度互動。其實係愛喺所有嘅地方，但係我哋人好多時睇唔到，就係因為我哋要一種特定愛嘅方式，特定某一個人啦，某一件事要發生，我一定好愛呢個人，所以咧我認為佢愛我，我先至能夠獲得愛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去張開眼睛擴展我哋愛嘅能力嘅話咧，我哋會發現，原來我嘅朋友都好關心我㗎喎，原來我喺個 Facebook 度一句 post 我唔開心，原來就好多人留言關心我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冇嗰個愛嘅能力，愛自己嘅能力啦，冇一個看到愛都一直都在嘅能力嘅話咧，其他人留言嘅關心咧，我哋只會認為佢哋唔係真係愛我嘅，佢哋係好假嘅，或者嗰種唔係我想要嘅愛，唔係我想要某一個人留言，係啦。咁當某一個人冇留言，冇話愛我嘅時候，我就否定晒全世界俾我嘅愛。咁呢啲人會好痛苦咯。咁所以我哋其實修行某程度上亦都係可以看到，其實愛唔單止係嗰個特定，我哋好想佢愛嗰個，或者係一個伴侶啦，或者係我哋嘅父母啦，或者係我哋嘅仔女啦，或者係我哋嘅朋友，唔係一個特定嘅人嚟。
而係我哋可以擴展我哋愛嘅能力，見到愛喺啱啱車我上嚟個司機度啦，喺我去買嘢嘅時候遇到嗰個小店老闆度啦，又或者我去剪頭髮嘅時候嗰個髮型師度啦，我哋可以即係去感受到其實愛真係喺所有嘅地方，同埋咩嘅事嘅發生咧都係 OK 嘅，即係啱啱我哋再前啲講，一切都係早嘅安排嘛。然後我一直都係睇到我哋唔再期待某一個特定事件嘅發生。咦？呢件事件唔係按我期待喎，嗰個司機車錯咗去第二個地方喎，it's OK，就係咁咯，如是。